講起電動車咧，好多人第一時間都會諗起Tesla 啦。咁其實當然啦，Tesla 就唔係第一個做電動車嘅車廠，不過亦都無可否認地係因為 Tesla 做得呢個電動車非常之咁成功，令到好多人認識咗咩電動車嘅。咁今日我哋要講嘅咧就係呢個 Model 3。呢架係Standard Range，呢架應該係2022年嘅車嚟嘅，啱啱都其實車主都揸咗2年㗎啦。今日有幸可以借到佢翻嚟，可以揸下，可以講下呢架車啦。都係咁啦，先講外形啦。外形咧，其實都係我自己覺得其實呢架車個樣係 OK 嘅，幾好睇嘅，即係佢係。好圓潤啦，啲線條亦都係冇乜方角咁樣，整體上個感覺咧就好流線型咁樣嘅。車頭又好扁啦，好低啦，因為前面冇 engine 啦，個車頭係做得非常之咁低㗎啦。呢個係後驅版嚟嘅，咁我唔知其實如果4驅版車頭嗰度會唔會有分別啦？咁因為佢車頭前邊係有個嗰啲叫 frunk 嘅，即係喺前面個車頭冚可以開咗嚟裝嘢嘅，好似個尾箱咁，但係擺喺頭，咁所以叫做頭箱啊。中文有冇得講嘅？呢個我都真係唔好知。咁喺側邊睇咧，係咧，即係好非常之咁流線型啦，喺嗰度咁樣車頭咁樣扁扁地一路上嚟拱咗上去，跟住又落翻嚟。開頭嘅老實講，開頭睇咧覺得個車個比例有少少奇怪嘅，即係佢嗰啲上面嗰一截咧玻璃嗰啲位咧就好似好高，跟住下低車身就好似好薄咁樣。但係呢啲 design 啲嘢，我諗其實睇耐咗慣咗就又覺得冇乜嘢，都係咁樣咯。車尾咧，車尾其實我幾中意佢咁樣垂咗落嚟，跟住有個少少所謂鴨尾咁樣，即係呢度呢一 part 個尾咁樣夾一夾，跟住又落翻去呢一度，覺得幾好睇嘅。另外咧呢個 fender 後邊 fender 位啦，佢又咁樣趌咗一條咁嘅角出嚟咧，呢個亦都令到架車個感覺係多少動感咁樣嘅。咁車尾都係非常簡潔啦。一 set 咁嘅車尾燈，包含晒所有嗰啲打燈啊、避燈啊嗰啲嘢。下低有2個咁嘅 reflector。車後當然係冇㗎啦，電車嚟啊嘛，行電嘅。咁其他個手呢個叫咩手柄門柄位咧。本人就其實唔係太中意嘅，即係咁就咁扁咗，好流線型嘅平嘅。但係其實開門咧都幾煩嘅，因為我仲揸咗呢個車幾日咧，但係我仲未研究到有乜嘢方法可以比較瀟灑咁樣開到道門。因為佢呢度咧就你撳咗落去先，撳落去跟住咧就搲隻手過嚟咁樣嚟開道門嘅。我哋試多次啊！即係你要喺度撳咗落去，因為佢中間有一條好似有條軸咁樣咧，咁槓桿咁樣撳呢邊，咁呢邊就趌出嚟。咁但係你隻手咧，咁樣可能睇得唔係太清楚。你要咁樣撳落去，跟住咁樣去攞隻手，然後先至開到道門。我覺得好似有少少難搞啦，我仲未 figure out 點樣可以好瀟灑咁樣開到道門。可能係人嘅問題啫，或者其他人冇呢個情形都未定。咁同埋道門咧，頭先我用右手開，因為佢呢個嘢手指公個位。咁但係如果調轉咗呢邊咧，咁點咧？係咪一定要用隻左手去咁樣撳，然後再咁樣攬嚟開咧？咁如果我用唔到左手，我就係用隻右手，我又可以點開咧？咁樣我真係搞唔掂呢個。anyway。講翻第二樣啦，講緊車身設計啦。咁
上面塊玻璃，上面個車頂咧，其實車頂係由3塊玻璃所組成嘅。前面個擋風玻璃，跟住中間一塊 panoramic 嘅，再加多一塊 panoramic 嚟。呢一塊咧就直接係落埋去個尾窗嗰度嘅。一大呢度由呢度去到呢度係一大塊玻璃啊，跟住呢度落去咧又一大塊，跟住又一大塊。咁其實幾型嘅啊，即係咁樣好似少咗好多配件咁樣啊。整體成架車就好簡潔啦。啊，咁亦都冇乜唔係 function 嘅部分咧，其實佢真係冇乜嘅。啊，佢冇乜特別啲乜嘢嘅裝飾啊，譬如嗰啲邊啊，嗰啲 chrome 啊，佢都好少嘅。咁呢一個版本咧，其實嗰啲 chrome 都少咗㗎啦。因為舊少少嗰隻咧，舊少少個 Model 3咧，佢個門柄應該係銀色嘅 chrome 嘅。咁但係呢一款咧就變咗黑色啦。咁同埋頭先講開呢個門柄嘅問題咧，依家陽光之下睇得好清楚啦。車主都唔係一個好用車粗嘅人嚟嘅，平時有洗下車啊、打下蠟咁樣，但係呢啲咁樣嘅搲痕咧都係少不免嘅，因為你呢一道門真係好鬼難開。後邊都係啦，後邊就細路仔上車落車咁，但係都唔係好容易，都係好容易刮花佢。開下啲開尾箱嚟睇下啦。咁後邊咧電動嘅，電動咪上咗去啦。咁如果要閂翻咧，就撳翻呢個掣。咁尾箱咧其實都好大嘅。依家黑掹掹唔知睇唔睇得清楚啦。咁佢個深度有幾深咧？攞把遮去度度佢啦。呢把遮幾長啊？65 cm。依家懟到去個度入邊嗰個座位嘅後邊咁樣啦。咁樣其實都好多位嘅，好深下嘅。咁同埋除咗深之外咧，呢個闊度目測大約我諗2尺咁上下。not bad 啦呢啲啊。咁跟住咧，佢下邊咧亦都好多位嘅。即係揭開呢塊板之後咧，下邊其實好深嘅。呢個係嗰啲 Costco 嗰種籃咧，咁可以成個擠到落去，咁亦都可以冚翻埋呢塊板，咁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咁我哋又或者試埋呢個開埋個 front 啦。咁個 front 其實好煩嘅。個 front 咧就要上咗車，跟住喺呢個畫面嗰度咧，咁有得開嘅。咁見佢彈起咗啦，咁可以開嚟睇下啦。就咁推氣嘅啫。咁開咗呢塊嘢之後咧，咁呢個窿咧就出現喺大家眼前啦。咁呢度其實都幾深下嘅。呢個咁樣嘅枕頭咩咧都大大地啦。塞咗落去完全唔係啲咩問題啦。亦都可以擺好多其他雜物啊。Tesla 嗰啲叉電線啊，咁都可以擺晒喺度。咁樣其實如果睇呢個 size，如果用嚟 let's say 如果去買餸嘅，咁其實都可以擺到2袋環保袋嗰啲嘢嘅。如果唔想擺車尾，擺頭冚都得。但係擺頭冚有少少戇居，因為頭冚要開頭冚好煩，開尾箱係容易啲。OK， 咁我哋繼續講下呢個車廂入邊啦。開到非常之麻煩嘅門之後咧，咁入邊咧其實都係超簡潔嘅。Tesla 其他 model 我就唔係太清楚啦。咁 so far 我接觸得比較多啲都係 Model 3啦，即係呢架啦。咁首先講下個門板。呢度其實都係冇乜嘢，嗰啲正常開窗嗰啲位、開門嗰個掣，加埋有個咁嘅窿，可以擺少少雜物啊，
呢度可以擺樽水啊，斜斜地咁樣插住 OK 啦。咁嗱張凳咧，呢啲褪前褪後較凳嗰啲位啦，好多車都係咁樣噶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入到嚟咁軚盤喺度啦。咁軚盤後邊咧，軚盤後邊呢度咧空溜溜嘅，冇 gauge 嘅。Tesla 咧就中意將所有嘢就擺晒呢個中央顯示屏嗰度啦。所有嘅車嘅 control 啊，譬如開水撥嗰啲咧，都要喺呢度校嘅。唔係呢個其實 actually 都有開水撥嘅，好似。同埋前後推就開大燈，左右即係打燈嗰度啦。佢呢個應該係開噴水啊，噴水就開呢度。冇水撥都好似可以喺度開。Anyway， 我晏啲試下啦。轉波咧就係呢支棍啦。跟住另外呢度就有啲上下左右嗰啲掣啦。有某啲掣就可以 set 嚟開第啲嘢嘅。中央顯示屏喺度啦，跟住後邊空溜溜嘅冇嘢嘅。咁我見有啲人咧就擺盒紙巾喺度嘅，樣衰啲咯，但係 OK 嘅，善用空間啦。跟住呢度後邊咧就有兩個係 wireless charging pad，可以你一部電話乘下一部電話咁樣。跟住呢度有啲 storage 啦。咁呢個嘢喐得嘅，呢個 shelf 咁樣，可以擺啲眼鏡啊、雜物啊。跟住下低咧，仲有個深啲嘅空間嘅，眼鏡盒啊，啲線啊，遊戲機控制啊。咁第一樣遊戲機控制咧，就係呢部嘢其實可以玩 game 噶嘛。跟住就有 cup holder 啦，呢度有兩個啦，好似可以掹出嚟嘅，掹出嚟就大闊啲啦。跟住呢度手枕位咧，可以擺啲紙巾啊、口罩啊嗰類咩嘢啦。跟住到呢個glove box 位咧，冇掣嘅。Tesla 亦都好醒咁樣將個 glove box 控制擺咗喺呢度。咁撳，咁佢就開啦。入邊細細地咯，但係都可以擺到啲保險紙啊、口罩啊，一般你會擺呢度嗰啲嘢。咁佢入邊咧就係有啲 felt 嘅，唔係就咁一嚿硬膠。咁我感覺就好似高級少少咁樣啦。咁乘客位呢邊咧都冇乜特別啦。張凳都係就係咁嘅樣嘅。咁張凳我覺得都 OK 嘅，揸咗幾日個乘坐感算係咁咯。又唔係特別好，但係又唔係特別差啦。我覺得咧就呢塊倒後鏡咧就細一啲嘅，細感覺上好似唔係好夠睇咁樣。不過好彩咁佢都好多啲安全控制咁樣，唔使咁驚話，即係淨係靠塊鏡咯。佢又有 send 晒個 camera 咁樣。呢度就係嗰個鏡啦，內置有燈啦，有 LED 嘅 map light 啦。咁頭先講緊啦，佢嗰塊玻璃咧超大啦，咁樣我哋上面呢度大塊玻璃，跟住後邊有大塊玻璃。冬天咧 OK 嘅，冬天幾正嘅。但夏天咧有啲人就話係熱到嘔血嘅。亦都有好多車主就自己加咗啲拉鏈啊，或者係加多一塊太陽擋咁樣啦。我覺得 Tesla 喺呢一方面其實加塊電動嘅捲簾咪得咯。但係唔知點解佢冇做到啦。OK 嗱，睇埋後座啦。後座其實都係道門都係好 standard 啦，都係嗰啲咁嘅樣噶啦。有個窿可以擺嘢啦。
嗱，至於呢個空間啦，空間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即係一般普通大人坐落去咧，唔會有啲咩問題。細路仔坐亦都更加冇咩問題啦。咁我有個朋友有呢一架都有架 Model 3嘅，咁佢兩公婆兩個細路，細路都十鬆啲歲到，兩個都坐到 OK 咯，唔係可以做到家庭車啦，冇咩問題嘅嚇。咁呢度咧呢個手浸，但係點解唔整個 tab 咧？整個 tab 咪容易掹咯。因為好多車廠都有一塊 tab 可以掹佢落嚟嘛。呢個咧你就要鐵砂掌咁樣插佢落去，跟住先扳到佢出嚟嘅。兩個 cup holder，唔搞笑嘅啲 rubber 嚟㗎 ，rubber 同埋有粒波咁去撳，咁搞笑。anyway， 係啦，有個手浸啦嚇。咁前邊咧，咁我就坐咗喺我平時揸車嘅嗰張凳嘅，即係褪到平時我揸車個位啦。OK， 咁呢度作為後座乘客咧都多位嘅。下低又可以懟到隻腳入去，咁都算做可以坐得舒服嘅。咁後座有風口啦，咁佢下低冇嘢嘅。呢 part 我幾欣賞佢嘅，下低冇嘢咧，咁樣即係呢一個 console 下低佢有個位嘅，咁你隻腳就可以懟落去啦。咁即係如果你後邊真係坐3個人嘅，中間嗰個人都會坐得舒服啲啦。咁我即係後邊坐人就咁嘅樣啦。一般普通成人 OK 嘅，唔會有太大問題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可以揸車啦。咁開車咧，佢要入密碼嘅。咁入咗密碼之後咧，安全啲啦。咁入咗密碼咧，咁就可以開始揸車啦。喺呢度入波，入個 D，OK， 放油就開行。咁其實揸呢個車嘅感覺咧，都幾得意嘅。因為電動車咧，佢個揸法同一般油車嘅揸法真係非常之咁唔同。咁譬如依家咧，我哋 set 咗係 one pedal driving 嘅。one pedal driving 嘅意思咧，就係話基本上你就咁用一隻腳。actually 你係咪得一隻腳嘅咧？即係用一個油門嗰個 pedal 咧，咁可以控制晒嘅啦。大部分時間咧都唔使踩 brake 嘅。即係好似依家咁樣，我就咁係咁印住油門，佢就識行啦。咁如果我輕輕縮油咧，佢就會開始 brake 嘅。其實揸開車嘅人咧，咁我諗可能。幾個彎位咁，其實都感受到㗎啦，識得去就嘅呢個唔係太困難嘅。咁加速感咧，不嬲好多人都話Tesla 嗰啲或者係一般電車啦，大部分電車啦，因為佢嗰啲扭力，咁你一踩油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就可以全部釋放晒扭力嘅，所以要快嘅時候咧係可以好快嘅。暫時難講啲，因為我哋好難試。呢度又比較多車啦，依家先幾多點啊？依家先晏晝5點。一般嗰啲車咧，譬如用電油嗰啲車啦，就係講緊佢個係咪就可以試試啊？隻腳大油點？
一次試揸 Tesla 嘅時候咧，嗰、個 Tesla 個 dealership 就俾咗架 performance 版本嘅 Model 3我，嗰架四驅同埋個力量係大好多。咁樣試嘅時候咧，哇！真係不得了，黐線嘅，個速度係發癲。咁依家呢個叫做普通版嘅 Model 3咧，哇，都唔弱，都係好快嘅。你大部分嘅油車咧都俾唔到呢個咁樣嘅加速嘅感覺嚟。咁頭先講開話同油車你揸開嚟分別，譬如一般油車你踩油落去，你就會 feel 到佢開始行啦，開始個轉數 build up 啦，啲力量開始嚟啦，跟住咧一波、二波、三波咁樣會有啲，你會 feel 到轉波嘅。咁電動車當然係冇㗎啦，得一個摩打嘅啫。個摩打係一速嘅，咁你個摩打轉幾快，基本上就係講緊你俾幾多電，你俾幾多電個摩打，咁個摩打就轉得幾快咯。咁扭力嗰啲咧，佢唔需要 build up 㗎啦，一開始已經已有嘅，所以我諗好多人就為咗咁樣嘅原因咧，咪會中意揸電車咯，因為你一開始 anytime 你已有扭力啦。你要超速排頭，超速嘅程度啱即係你要加速，你要爬頭，你要上車，其實就好快嘅，一嘢咪俾到你啦啲力量，都未踩盡嘅，即係喺呢揼一腳咁樣個機標上去。講翻呢個One Pedal Driving 啦，習慣咗其實我覺得 OK 喎，真係其實幾好用嘅，因為你用枕踩一邊個腳掣，即係講緊踩個油門，咁既然可以控制晒啦。你要佢快就快，慢慢停就停。一停嗰時候咧，佢就自動 hold 嘅，咁我隻腳其實可以乜都唔踩咧，咁個車又唔會喐，又唔會去邊，又唔會前，又唔會後嘅。咁 Tesla 都出名在有一樣嘢就叫 Autopilot 啦。咁 Autopilot 咧我未試清楚嘅，咁我就咁試過 Cruise Control 啫。咁 Cruise Control 佢都有分幾個 layer 嘅。一般 Cruise Control 即係就咁定速行駛啦。咁亦都有另外一種咧，就可以根據翻你同前面嘅車嘅距離有幾多，而 adjust 翻個速度嘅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可以幫你轉埋彎嘅，譬如條路直嘅咁咪直咯，直行咯；條路轉彎嘅咁咪轉彎咯，即係自動啦，當然係講緊啦。咁另外一種再高級啲嘅 Autopilot咧，嗰個要加錢嘅，嗰個 option 好似要加成萬幾蚊嘅，咁車主朋友就冇咁樣做到啦。萬幾蚊就好似真係有啲買一個咁嘅 option 係天天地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如果咁我唔清楚啦，但係如果真係可以話，你嗰個 Autopilot 去到你上車，你話俾個車聽你想去邊，佢自己揸你去嘅，咁可能幾正都未定啦。咁我未試過啦，亦都唔知道，亦都唔係真係太清楚個科技係咪真係去到嗰度。即係速度係有嘅，力量亦都好多嘅。咁轉彎嗰啲方面咧，其實轉彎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電車大部分嘅電動車啦，個優點就係重心低。以 Model 3為例，佢所有嘅電池都係喺晒個地板嗰度嘅。咁成個車最重係咩？就係電池。同埋個摩打啦，咁摩打就當然啦，喺後轆嗰邊啦，一大嚿摩打咁樣紮住個後轆嗰度做。
嗰度。咁所以你轉彎起嚟嘅時候咧，個重心就會喺晒個底度，咁啊有幫助呢個轉彎嘅。咁但係揸起嚟，我覺唔覺得佢重咧？我又唔覺嘅，即係個車都要反應嘅，都有反應嘅。即係喺啲樓下轉下彎，唔會覺得佢累贅嘅，係咪好重咯？我又 feel 唔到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要當佢係跑車咁樣去揸嘅，得唔得咧？咁我就真係答你唔到啦，呢個問題。暫時我就未試過啦，即係暫時係咪可以好似譬如揸架寶馬3系咁樣，係咁樣劈法咧？我估計可能難啲嘅，有機會試下啦。咁樣我要轉個右彎，收油，睇入去。係啊，我覺得其實都可以劈到下嘅。但如果你話認真地劈，可唔可以同前面嗰架寶馬鬥咧？呢個真係非常之我哋揾條斜路試試佢啦。咁Tesla 有另外一個好處咧，我自己覺得啦，佢有內置 dashcam 嘅，前後左右4個鏡頭，咁插隻 USB 咁樣就可以做呢個 dashcam 啦。好處咪你唔使自己裝咯。咁另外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你熄咗車之後咧，你可以選擇一個叫 Sentry Mode 嘅，咁就即係等於係24小時保安咁樣啦。咁如果有人嚟踢你嘅車啊，突爆你玻璃啊，或者甚至乎，譬如你泊咗車，前面有條友泊車撞到你嘅車嘅時候咧，唔使驚，咁將所有嘢錄影晒啦，咁方便啲咯。至於佢嗰啲安全設備有冇得 set 咧？其實我仲未研究得好清楚嘅，即係好似頭先咁樣有個人行過，佢 screen 嗰度好似有顯示到有人，但係佢又好似冇同我喺度邊，係咪因為唔夠近？但係如果泊位嘅時候咧，嗰個肯定會有嘅。即係你前後左右同啲嘢距離太近嘅時候咧，佢會有提示你嘅。咁我估計啦，嗰啲譬如如果我發緊夢就嚟對到前面嘅車咧，佢應該識自己停嘅。但係呢啲嘢好危險，我唔敢試。即使架車係話100% 做到嘅咧，呢啲正常人都唔會走去發咗癲咁樣試啦。或者我哋試啲冇咁危險嘅啦，行前啲得唔得啊？我唔好走住，我行前啲。係啊，頭先佢出咗，幾十 cm 咁樣啦。我頭先話試咩？話試斜路。而家行得非常之慢，後邊嘅車開始唔耐煩啦，衝啊！隨傳隨到嘅扭力係非常之緊。
即係上斜咧，上斜你肯定唔會覺得佢冇力。頭先我感覺直頭覺得佢好似大力碌滯，因為上緊斜，我仲去到大油咁嘅車重量轉移咗喺後邊啦，跟住前面變咗好似突然間冇乜 traction 咁樣，有啲癲。我相信如果四驅版嘅話咧就會好啲。OK， 我哋依家玩叉電，叉電咧就可以喺呢度揾嘅。我睇一平嘅啦，一平嘅16 cents 啊，之前係廿幾 cent 啊。咪 start 咗嘅啦，係啊 ，OK，咁而家嚟到呢個 station 啦。呢個咁就得啦。OK。好，而家叫叉緊啦。嗱，呢個 charging station 都好多位，有成40個。咁依家 weekday 咁，雖然係平嗰個 charging 嗰個時段，但係都有好多空位，同埋真係叉到好快，半個鐘就叉完啦，就得。咁依家架 Model 3我揸咗幾日啦，咁或者講一講少少嘅感受啦。咁我個人咧都幾中意試下啲新鮮刺激嘢嘅。咁電動車 Tesla 咁都好受歡迎嘅嘢，咁一路都想試啦，咁終於有機會可以玩下啦。咁一開始覺得有啲難習慣嘅，即係連點樣開喐嘅車咧都要學一學咁樣先至搞得掂。咁但係其實 OK 啦，即係揸慣咗少少咧，咁習慣咗佢之後咧，咁其實覺得唔錯嘅。操控又幾好，咁轉彎又唔錯，咁加速唔使講啦，好鬼快咁樣啦。咁同埋即係一架感覺上係好特別嘅車啦，同傳統嘅汽車、傳統嘅電油車完全係一個好唔同嘅感受啊。so far 我都自己都覺得幾得意嘅，幾過癮嘅，都幾中意下嘅。其實呢架車咧好抵揸喎，好抵買添㗎。點解咁講法咧？依家呢一架就係2022年嘅版本啦。咁依家最新嗰架2024年嘅 Model 3咧，就啱啱做咗 facelift， 啱啱係有改良版嘅。咁內籠出邊嗰啲頭燈、尾燈power 嗰啲全部都有少少改動啦。咁佢基本嗰個價錢咧，即係後驅版嗰個咧，依家喺加拿大個價錢就係大約45,000蚊啦，稅前啦。54000，稅前係53,900，就係54,000啦。如果喺溫哥華咧，我哋呢溫哥華呢邊咧，有 BC 省嘅政府 incentive 啦，嗰度就4,000，加埋聯邦政府嘅 incentive 5,000，夾埋即係9,000蚊嘅 incentive。咁條數係咁計啦，就將54,000減9,000，即係45,000加稅，咁你就可以買到一架後驅版本 base model 嗰架 Model 3啦。咁雖然話 base model 咧，但係其實其實都 OK 嘅，佢都唔係話真係好渣嘅。base model 得嚟，其實都比起好多車真係一啲都唔弱嘅。係咯，我自己就覺得即係都幾睇玩法啦。咁電動車咧維修亦都好少啦。
咁頂多都係換下壁咧、換下胎、入下啲洗窗嗰啲水，就咁多啦。其他嘢根本都唔多使搞嘅。咁叉電亦都唔係貴得去邊啦。如果出去 Supercharge 咧，咁就好搞笑嘅，海鮮價嘅。如果夜晚少啲人叉嘅時候咧，佢就平啲嘅；日頭多啲人叉嘅時候咧，佢就貴啲嘅。咁最好就係揾一個平啲嘅時段嘅時候先走出去叉咯。咁有啲人就會覺得，喂，要走出去叉電好似好煩喎。咁其實同你耐唔耐要入一次油咁又分別不大嘅。咁佢 Supercharge 都用嘅時間都唔係好多，咁你大約可能講緊頂多可能個零鐘咁樣未叉到咯。咁你嗰個零鐘你要做少安排，咁你要譬如去食個飯啊，咁樣再翻嚟咁樣咁係需要多少少計劃嘅。老實講真嘅，咁係咪有啲煩咧？咁當然係煩啦。咁但係電動車有一個好處咧，其實你可以唔一定喺出邊叉噶嘛。咁特別喺溫哥華呢啲咁嘅地方，好多人屋企本身咧有車房嘅，咁你可以自己揾條叉咗插嗰條喺屋企插82W嗰個電掣，咁就咁叉住架車。咁當然係慢好多啦，嗰個叉法。咁但係亦都係平好多啊嘛，咁樣嚟叉，因為你都係用翻屋企嘅電費嗰個計法。number 我就冇啦，但係我聽朋友講咧就好平嘅。有啲朋友屋企有車房嘅，咁佢咪得閒咪喺屋企咪叉住咯。翻到屋企咪叉住電咯。咁如果即使日日用車，但係唔係真係揸得好多嘅話咧，其實係夠用有得嘅。咁呢一度咧就真係慳翻好多錢啦。因為如果你要揸架電油車嘅，你冇辦法喺屋企入到電油啊嘛，你一定要出街出去油站嗰度加油。咁即係電動車暫時嚟講，呢個絕對係一個吸引之處嘅。即係長期嚟講，你嗰個成本係真係好低嘅。咁個價錢亦都唔係貴啊，45,000蚊咁有一架咁樣嘅級數嘅車。即係我諗喺大部分人心目中咧，揸架 Tesla Model 3就好似揸緊一架寶馬3系咁樣嘅級數咯。咁你話好高級又唔係嘅。你話係咪 Corolla 咧？又唔係嘅。咁但係亦都發現有一個好奇怪現象嘅，即係有好多人對 Tesla 嘅感覺咧，一係就好中意，一係就好憎，唔知點解嘅。即係有啲人覺得哇 Tesla 好正啊，高科技啊，有電動車啊，咁又覺得好正好正咁樣。咁但係都有啲人咧，有啲朋友咧就話Tesla 最憎呢啲咁嘅嘢。呢啲我覺得都係要如果大家係唔係喺呢兩個極端而喺中間嘅咧，咁自己試下，自己感受下，咁自己再下個定斷啦。咁以我自己本身嚟講咧，頭先講過啦，so far我自己幾中意嘅，幾滿意嘅。咁而呢架車嘅車主咧，咁佢就好似喺中間咁樣嗰度啦。即係雖然佢係車主，但係係咪好中意咧？又唔係嘅。係咪好憎咧？亦都唔係嘅。咁始終你好難討好晒所有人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咧，咁我都覺得其實對任何車都係噶啦。有興趣嘅話咧，最好就係自己試一試，咁就可以親身了解到究竟你中意定唔中意啦。OK，咁今日就講住係咁多先。咁希望下次我哋再有第啲特別啊，或者係啲新奇嘅車可以試下啦。拜拜。